相機，相機，買嘢得㗎啦，得，我坐。
好好先至成行書啊！啊，果然轉眼就成天啊！可惜詩句心輕信，我話兄家你可勸還可見。喂，丞相，我好想就念你首詩，但係你知啦，往往對住你嘅時候，我都飄飄然嘅感覺嘅，心不在焉，我怕讀錯喎。嗱，俾心機啲聽咯喎，我念下首詩啱唔啱啊？白石橋頭種馬蹄，春風忽就柳初齊。碧城倒影煙波暗，青晚借陰入息低。喂，你最近係咪好手緊咧？做咩整一個入息低喺個詩句裏面嘅咧？主上你睇真啲啊！係，果然醉眼昏花，冇錯。所以我話咧，對住你冇走得邊篇醉嘅，走得醉人唔自醉啊！我再讀多，冇所謂。青晚借陰日色低，流水靜中相言語。隔花深處一鶯啼，將臨九道都流金鏈，雨露一龍好直西係好詩啊，好詩。係啊，丞相咧，你至能夠吟到咁靚嘅詩。你吟馬詩嘅句子確數字啊言，變得個共興長日對日，風花雪天。願公憤意思，交嘴笑啊！不過平了，那平啊食花更興奮了。你丞相吟詩，意味啊甜甜，詩一首野情啊牽美人心，佢容易遠啊等我來挑逗結其緣。我舉詩邊屈柳條，等我彈起綠葉凝珠，沾上佢嘅芙蓉芬豔。哎呀，主上，你冇咁音啊！你好玩啊！哎呀，真係好玩，好玩，非常之好玩，
真啫？嗱唔啱，我帶你第二處行下。嚇？誒去第二處係啊，使乜咁驚車行下啫？天都黑晒。你啲化音啫，如果係黑人正好啦。一聲無奈都要換我家。等我安排面計啊，旺彩人來擺架天香館。點聲行啊！哎呀，你使乜拖住人哋手啫？滑啊嘛，你對手，佢話你滑，話你對親，呢呢共你攜啊手，到啊天香，我哋飲下杯，就為之上，正所謂飲哎呀，醉感自有商量，自古話醉日月，醉月悲傷，感知情啊快張，嗱趁住燈啊紅斗綠都已飛揚，如此風月風月涼啊少不了鋪整咗呢杯先。主上，我都唔話唔識飲酒咯。我知啊，我就係知道你唔識飲酒，會容易搞掂你啊嘛一陣。唔係，你講係容易搞掂你，即是教你點樣飲啫，係一啲文言文嚟嘅，搞掂你咁樣係搞掂你咁樣。我都話唔識飲咯。我教你啊，我哋密啲針啲密啲，針下我哋好親密咁去搞掂咯。唔係。你飲咗佢皇帝叫你飲你就飲，一齊飲，冇掃興。飲飲飲，好酒好酒，好酒就好酒，好酒。嗱，同歡唱，同歡唱，兩家最後能歌唱。望見你飛翔，我只所以愛情狂。你係玫瑰一個人，我心中那人香。你歌還紅，又不應醉，特過不應唱。燒下愁咯，齊齊沉醉一場，醉咗去冇霓裳。我亦留你今晚同床，又為歡唱啊，好死啊今晚！主上，係你係君，我係臣，邊可以同床共宿呢？以後提都唔好提，講都唔好講啊！唉，你就太頑固啦！君臣聯歡下，深切了解下，好 hea 啫。點解唔得咧？我話得就得啊！啱嘅。邊個話唔啱？我係皇帝喎，邊個敢話唔啱啊？我鋸咗個頭。古道君臣應守禮，連王走後，我記得潮頭放到鼓聲聲，我
到前。咪就住，唉，你就陪夫王傾埋啲半晚，好唔好？唔好嘥咗咁靚嘅月色㗎嘛。今晚嘅月亮都咁靚，兼且人又靜，傾埋呢半晚，又我愛啊黎明那堂，我愛你面似桃花，你最後暗流，有點香汗喎，哎呀犀利啦！香到入心馬來，真係如蘭似石，但不令天子都風雅堂。我元兄今晚都莫言傳，好心啊！你順下孤王呢一趟啊嘛，萬咁多前世。過嚟共我講，何必對王又咁亂作？睇你越講越痛，我要歸家鄉，你親眼面下唔准！所謂天香情調美，一定都要同床。我表示愛現實，幫你脱下呢件皮論網。君情不容睇，為怕我都嚇！天香館必須你，有話請留。今晚就酒店去啦，何必留你？皇后到，皇后到啦！唔係啊嘛，我安排咗皇后喺下邊睇戲㗎喎，上嚟天香館做乜咧？而家陰公啦，真係，我唱咗成晚㗎啦嘛，喺白爹帶你去啦，你好忙咯，皇后到就得。公鑑一聲傳皇